大家好，我係魚蛋，我係花之丸。上條片就提到我哋去咗雲南麗江，要準備嘅嘢同埋交通細節都有提到。之後落機 check in 民宿後食嘅菇菌湯同埋烤肉都超級滿意，未睇嘅朋友一定唔可以錯過啊！今集 Day 2我哋去到玉龍雪山景區，門票收費各樣嘢又係點呢？要幾時 book 呢？之後由2000幾海拔進入3600米，究竟身體會出現咩變化呢？上到嚟離牛坪之後嘅遊玩路線又係點呢？唔使擔心，各種嘅疑問呢一條片睇完之後就會清楚晒㗎喇。到咗中午時分，又會去南越谷確認大自然對藍色色調嘅定義同埋演繹啊！最後仲要介紹多間雲南嘅特色小炒菜俾你哋，想知道係邊間？記得撳個訂閱，唔好行開啦！一齊跟我哋嚟啦！早晨啊！一大清早我哋就已經出發往玉龍雪山景區嗰度玩大半日啦。玉龍雪山本身係講緊由13座山峰組成，全長75千米，係北半球最近赤道、終年積雪嘅山脈，最高處達到海拔5596米。由於景色壯觀宜人，喺07年經國家旅遊局批准成為國家5A 級嘅旅遊景區。咁所以作為景區就再唔係單只係講緊呢一座嘅雪山啦。由景區大門入嚟，先經過金海寺，跟住再入去嘅遊客中心就要先俾咗100蚊嘅入場費。溫馨提示你啊，如果有興趣下日再入嚟嘅話，可以喺遊客中心登記2次入園。咁下一日再入嚟嘅話呢，就唔使再俾呢100蚊啦。到咗遊客中心之後呢，大致可以分為大索道，亦叫做冰川索道，係去冰川公園，即係雪山嘅。提一提呢度登頂呢，就會係去到4680米嘅海拔噶啦。中索道就係會去離牛坪，就係今次我哋主要參觀嘅景點。至於小索道就係玩雲三坪，落返嚟就係南越谷啦。建議大家安排嚟玩嘅話，只係選擇其中之一條索道，再加金海寺同埋南越谷。而印象麗江就係張藝謀大導演執導嘅大型實景演出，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安排加埋喺行程入邊。翻嚟呢邊，我哋已經到咗金海寺呢度啦。轉眼間已經由麗江市區嘅2000幾海拔到咗3100米啦。金海寺係位於玉龍雪山腳下，係一個天然嘅草甸牧場。亦由於地勢平緩，係仰拍玉龍雪山全貌非常好嘅地方嚟噶。等我哋快速打翻張卡，到此一日就繼續行程啦。前面都提到，過咗金海寺再入嚟就需要俾入場費噶啦。大家都會喺遊客中心呢度落車，再依照唔同嘅安排坐上小、中、大索道。呢度亦有補給品俾遊客，包括係嗰啲御寒衝鋒衣啊、氧氣筒、帽、黑超等等。價格係會同呢度嘅海拔掛鈎噶，上到嚟3000幾就當然唔同麗江市區啦。咁喺3條索道入邊，我哋今次揀咗嘅中索道，亦即係離牛坪，需要先排隊坐旅遊巴到索道口，再轉纜車先上得去嘅。不過一切嘅一切係你最先要喺網上面搶到飛先講。即刻上教學啦！首先喺微信搜尋麗江旅遊集團，點選票務預訂，揀選雪山票務，就會見到3個索道同印象麗江等等嘅選項。以冰川公園索道為例，來回索道嘅收費係140蚊，咁已經包括咗20蚊嘅景區大巴費用。咁如果買超過1條索道嘅話，第2條索道會自動扣減返20蚊，唔使重複俾大巴錢。點擊購票之後，揀選日子時段就可以俾錢㗎啦。
於大索道即係玉龍雪山啊，實在太熱門啦，建議一放飛嗰一刻即刻搶飛，亦即係早一個禮拜嘅晚上8點鐘。除此之外，仲建議你預先填好出行遊客嘅部分，以免阻慢進度。位置呢，就係出返去首頁嘅右下角，我的點選隨行客，去加入出行嘅人，祝大家都搶到票，一齊過嚟玩啦！不過萬一係官方公眾號呢度搶唔到嘅，都仲有辦法嘅，可以喺唔同嘅旅遊平台都有機會買到飛㗎，價格就當然會貴少少啦。最後補充，喺你哋揀選嘅時間入邊，其實都仲有前後半個鐘嘅 buffer 位。例如你揀嘅係8點半到9點呢段時間嘅話，實際你8點至9點半去到索道都係冇問題嘅。甚至乎我哋今次實測再晏多15分鐘啊，都順利入到啊。不過就聽講啊，如果超時太多嘅話，係會被安排去到晏晝3點之後先至可以補入場㗎。好啦，終於又可以返嚟我哋上大巴去中索道嘅現場啦。上到旅遊巴之後，我哋建議你坐向車頭方向嘅左手邊，沿途睇到嘅雪山景觀會比較多㗎。跟住就係9曲13彎嘅車路，車程大概係50分鐘啦。由於大家即將已經要去到3200海拔嘅索道底啊，對大部分嘅人嚟講，未至於要用到氧氣筒。但係適當咁補充糖分呢，係會比較穩當啲啦。去到高原地區，盡量唔好餓住個肚啊，亦都唔可以太飽。建議預先準備好朱古力或者可樂等等補充糖分，亦唔需要太過擔心高原反應呢樣嘢，放鬆心情睇下風景。好多時高原地區含氧量低，呼吸比平時急促係正常嘅。講下，終於嚟到纜車底部，一陣需要大概坐20分鐘嘅纜車先正式上到嚟離牛坪。大概係3500海拔。與其講係索道，更似係一個鳥籠啊！可惜嘅係花園街睇雀睇咗咁多年，今日終於要成為嗰隻雀啦！四周透風嘅吊籃上到去真係要注意保暖啊！大家厚衫之外，帽都係必要噶，慎防頭痛。嚇人嘅講完，又講翻啲開心嘅。正所謂一啖砂糖一啖講翻認真，冇窗冇玻璃嘅透風纜車，實在係睇景觀嘅角度上又真係擴闊好多喎。一覽無遺嘅叢林就喺你腳下，遠眺嘅雪山逐漸由遠到近，都真係幾大開眼界㗎。前面都講過，嚟玩嘅話就真係有啲物品同埋注意事項想提提大家。首先係預防高原反應，建議到步麗江嘅第一晚呢就唔好沖涼洗頭啦。放心，高原地區就較為涼爽乾燥，頭髮就冇想象中咁油。第二係高原地區盡量唔好跑跑跳跳，同埋心情太過激動。第三，行程有高於3500米海拔嘅話，盡量都準備好氧氣筒，尤其係上大雪山嘅話，更加係必須嘅。由上纜車嗰刻已經慢慢吸一兩口適應下先。氧氣筒喺麗江市區四處可見，雜貨鋪、超市、藥房都有。揀選方面最好有醫用級嘅字眼，聽講就比較好啲嘅。但係又切記唔好過分有事冇事都係咁吸氧，身體太適應咗充足嘅氧氣又會出事㗎。第四，上集都提過一啲壓縮嘅樽或者係容器，特別係化妝品最好用密實袋袋住。第五，高原地區常備朱古力、可樂等等補充糖分。第六，雲南紫外線極高啊，黑超護眼，防曬霜、戴帽、保濕方面都要有啊。鏡頭一轉，終於都上到嚟離牛坪啦。索道出嚟就到咗呢個觀景平台啦。左邊係廁所，後邊係熱水針，
右邊係小食亭，有啲烤腸仔啊咁。第一次上嚟可能會哇一聲，周圍咁起勢咁影啊。除咗遠望係雪山做背景，前面仲係一望無際嘅大草原。但事實係沿住棧道行落去，只會越嚟越靚㗎咋，越嚟越壯觀。可惜我哋唔似你哋咁可以免費咁訂閱同埋讚好一個咁細心又實話實說嘅旅行伙伴啦。Anyway， 繼續出發。落咗平台分咗左右兩邊，其實殊途同歸，最終目的地都係3606觀景台。左邊冇咁多嘢睇，但會快啲到達，右邊景色就會靚好多。建議右上左落，唔行回頭路。呢度地勢緩緩向上，沉起啲都提多次啊！一定要慢慢咁上啊！行多幾步就會見到條木欄杆嘅棧道，就向右行。亦會見到一隻獼猴喺度等緊你，埋去同佢影相嘅話需要俾50蚊，點知落去食佢嘅同鄉嘅話，人均都係差唔多價錢啫。千祈唔好話我殘忍啊，反正呢個唔係重點，我就冇影相啦。Let's go， 行程繼續。沿途都有啲納西定係藏族嘅建築，我哋就冇參觀。話說回來，獼猴坪喺納西語入邊被稱為搬弄國，意思係美麗神秘嘅天堂。咁又真係冇講錯喎。你睇呢度，童話式嘅草原牧場，大背景就係高聳嘅雪山風光，同埋古樸嘅原始大森林大草皮。瘋狂打卡絕對係大家嘅指定動作。又行多2步就會見到個3530嘅里程碑，係冇咩新意噶啦，又係繼續影，拍。節錄下啲靚景俾大家睇嘅同時呢，又講下我哋點解會揀咗中索道獼猴坪呢度。其一，我哋去嘅前幾日大索道上面嘅雪山落咗場大雪，積雪好多啊，通唔通行到上去最高嘅4680，當時都成疑問。其次，其實站喺雪山上面反而未必有隔籬望住雪山景觀咁震撼。至於小索道雲山坪，其實人氣會比獼猴坪大。但正係咁，人流多又多，每張相拍出嚟都係一個又一個嘅人頭。相比之下，靜靜咁欣賞草甸同埋雪山，反而係我哋嘅選擇。My faith became broken. My world has been stolen. I'm still sitting here trying to make it all make sense. Now my friends are leaving without me. I'm still thinking about you.而上，終於到咗3606觀景台，呢度應該都係獼猴坪最高、最近玉龍雪山嘅位置啦。比較多嘅人會喺呢度聚集，影相都要排一排隊啊！一路咁行過嚟，停下影下，其實都唔辛苦嘅。但時間唔知唔覺都花咗幾個鐘，都已經花咗咁多時間啦，梗係喺度 stay 多陣，大影特影啦。其實時間唔趕嘅話，真係推薦大家可以停落嚟望一望自由嘅雀鳥，天上翱翔，無邊無涯嘅大草原。當呢度嘅納西族婆婆買返杯獼牛奶喺度品嘗下，放空又可以放鬆下心情，真係好 relax 啊！然後就可以不走回頭路，繼續直行返去索道坐返落去啦。一整個好 hea 嘅節奏玩落嚟都用咗差唔多3個幾鐘，計埋纜車上落，
旅遊巴車去車返，差唔多就用咗4個幾鐘，所以安排時間上大家要計好數啊。落到嚟纜車底部有個小賣部，只係一樣啦，高海拔高價格。不過洗手間對出又有部熱水機免費提供喎，周圍又揾到位可以坐低食嘢同埋休息。結果就係上一晚嘅精密計算同埋策劃，買定嘅杯麵終於可以大派用場啦。補充過體力之後，就可以上返園區嘅大巴往南月谷進發，大概係半個鐘嘅車程。當聽到南月谷水月角就可以落車㗎啦。南月谷最初嘅本名其實係叫白水河，由於河床係由大理石、石灰石塊組成，泉水流過之後呈灰白色而命名嘅。而由於南月谷係位於玉龍雪山嘅山腳，當雪山融水之後流落嚟，啱啱好同玉龍雪山呢度含有嘅硫酸銅物質相撞而呈現藍色，再加上咁啱山谷嘅形狀似月牙，遠睇就好似一個藍色月亮鑲嵌喺玉龍雪山嘅山腳，所以就叫做南月谷啦。而另外又有個講法，就係呢度同《消失嘅地平線》呢本書入邊形容嘅藍月亮山谷好似，從而就改呢個名。真相係點，我哋就冇興趣深究啦。反正最緊要係把握有限嘅時間，影多2張相，拍多幾個靚嘅鏡頭俾大家，與眾同樂得嚟更加實在啦。睇返呢度嘅地圖，雪水經白水台流入玉翼湖，到鏡潭湖，經南月湖，最後到聽濤湖。而最神奇嘅係呢4個湖呢，可以話一湖一色，每隻藍深淺不一，由玉翼湖獨顯嘅 Tiffany Blue 一路流落去，慢慢變得更加似翡翠一樣碧綠嘅顏色，真係震懾我哋嘅眼球。要行晒呢4個主要嘅湖泊，計埋影相啊，分分鐘要2個鐘頭。如果同我哋一樣時間有限嘅話，就建議先安排喺最上面嘅玉翼湖啦。除此之外，亦都建議盡量喺陽光充足嘅時分嚟到，湖水嘅顏色會顯得格外動人。另外要有心理準備，呢度人流極多，要攝到個好位，影到張靚相都要俾多些少耐性同埋忍耐力㗎。都玩完咗之後呢，沿路返去落車點。呢度左右兩邊都會有較多嘅食檔俾大家醫下肚。要離開嘅話，根據指示牌就可以排隊上返架大巴出返去遊客中心㗎啦。玩咗大半日，只係捱咗個杯麵，梗係唔心足啦。同我哋出嚟玩，美食只可以遲到而唔可以缺席。返到嚟束河古鎮繼續覓食。順便一提，日頭嘅束河正宗大旺，簡樸嘅古式風格又不失現代感，同最多人去嘅麗江古城商業化濃厚嘅氣息截然不同。喺度四處遊歷，反而不時揾到啲絕美嘅打卡位。再望下河邊嘅倒影，真係咩詩詞畫賦都出晒嚟啊！哦，呢個嘅煙雨樓台，嗰邊嘅小橋流水，不知俘虜住幾多龍友嘅菲林啦！臨近飯點時間，餐廳更加各色其色啊！加埋呢個古典美人彈翻首古箏俾你聽，又有冇揭秘啊？再唔係睇下精心佈置嘅燈飾設計，同樣係咁賞心悅目啊！到咗夜晚嘅束河古鎮，喺晚上8點半嘅時間，位於四方聽音呢個地方，就會有個當地民眾自發發起嘅篝火晚會。與其講係表演，更貼切反而係一個陌生人嘅聚會。每晚同一時間同一地點，不約而同咁樣，四方八面嚟嘅朋友圍住個篝火聚埋一齊，享受音樂，打住節拍，環繞跳動。有時間冇嘢做嘅伊人都幾推薦過嚟享受下氣氛㗎。
穿梭喺速河入邊揾啊揾，終於揾到呢間浮閒小鍋飯，想介紹俾大家。係食雲南嘅特色小炒，入嚟同樣有個適合打卡嘅小花園，未食飯就先吊住女士們嘅胃口。再睇返用膳嘅環境一樣企理乾淨，唔得啦，好肚餓啊！即刻上菜，先上個涼拌前菜係檸檬雞腳，酸酸味味，好爽口開胃，就係份量有啲細。跟住有荷蘭豆炒山藥木耳同埋臘西炒飯，前者好爽口，後者飯粒炒到粒粒分明。菜方面最想講嘅係呢個水性楊花，又叫海菜花，主要產量係雲南呢邊，有清熱化痰、解毒利尿之用㗎。食落口感有啲似通菜，嚟到一定要食多啲啊！辣子雞偏辣香口，而且好惹味，送飯就一流啦。跟住呢味情人梅燒排骨就真係大推啊！有冇情人都要叫翻碟嚟試下，甜酸汁醒胃，排骨啖啖肉。每口肉嫩滑鬆軟唔黐牙，炆得夠耐，掛滿晒酸梅嘅芡汁，商家仲要細心到啊，用溫火暖住，慢慢食個芡汁都唔會結晒一劈劈咁樣。仲有呢碟鐵板牛肉都唔錯啊！咪睇咁多味餸啊，人均只係50幾蚊咋？4隻化骨餓狼一樣完美光盤，埋尾仲叫咗個梨牛奶外賣，順一順喉嚨，超好味。下集預告，我哋會好簡約咁介紹下今次過嚟婚紗拍攝嘅場地，就算係一班朋友或者屋企人自己過嚟影下相都10級推薦㗎。夜晚就想介紹一間任食嘅牛肉火鍋拼燒烤，性價比超級高啊！一集睇埋 Day 4我哋會出發去嘅香格里拉，交通嘅方法同埋住宿推薦都會喺下一集講解埋。記住啊，要訂閱咗先至唔會錯過咁精彩嘅內容㗎。我哋下集再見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鍾意呢條片記得撳 Like、Share 同埋訂閱，拜拜。